you。Hello， 歡迎收睇柴犬春卷，我係春媽。上一集講到春卷經過咗24個鐘嘅驚嚇旅程，嚇到騰騰震之後，終於嚟到英國。我哋出發咗去倫敦一間酒店，春爸春媽梳洗完之後，同埋春卷都瞓咗一陣覺之後呢，我哋就出去倫敦市中心行下啦。好電喎，聽你。可能真係唔係咁熱，佢行得好舒服喎。呢度唔係西貢啊？哇！個地下終於冇滑啦。呢度嘅天氣同香港真係好唔一樣。香港真係熱到抽筋，喺呢度雖然有陽光，但係其實呢係凍凍地嘅。但係你睇春卷就知道佢好中意呢度啲天氣啦。平時喺香港呢，天氣熱佢就唔肯行噶啦，但係佢嚟到呢度呢，行咗好耐，佢都肯繼續行啊。不過春卷呢係怕比較多人嘅地方。我哋而家嚟到泰晤士河嘅河邊，遊客呢都比較多，所以春媽呢都收短啲條繩咁樣行。去睇下轉頭。個人都有啲緊張。其實呢都睇到個個都唔戴口罩㗎。通常佢哋呢係搭交通工具或者入室內先會戴嘅，所以好多朋友呢都成日都好擔心，聽到新聞呢話日日呢英國都有好多宗新嘅個案，但係我哋呢係喺入邊，又真係感受唔到佢哋疫情對佢哋有咩影響喎。喂，如果行落去先得㗎，好污糟嘅。喂，係咪？呢度好多人都好中意狗仔。見到嘅時候都會好開心咁笑，其實喺香港真係好少見到人笑得咁開心，或者一啲小朋友、大人行過春卷都會讚出聲，例如成日都會聽到 Oh my God, your dog is so beautiful! Oh look at her, she's so cute! Your doggy is so adorable. Can I take a picture, please? 真係唔係吹水咧，去到英國嘅第一日，真係會幾個途人行過就會聽到呢啲咁嘅讚美。阿靚女春啊，俾人讚到飄飄然咁啊，咩恐怖經歷都唔記得晒啦！你唔好以為佢英文唔識聽喎，佢真係好似識聽咁嘅喎，幾鬼開心啊佢！橙啊，春冇粉食啊！阿春去望海食風啦。嚟到泰晤士河嘅旁邊，我哋坐低咗食下嘢，補充下體力先。當地啲人呢都係咁 chill 㗎，坐喺草地曬下太陽，食下嘢，咁就一日㗎啦。講翻阿靚女春先，同當地嘅人傾個偈，佢哋話呢喺 YouTube 先會見到 Shiba。如果佢哋嚟到英國會好貴，所以好少人會養，亦都好少見。所以啲人一見到春卷就好似見到明星咁誇張。呢隻叫阿妹，呢叫 Mini 啊，阿妹啊，春衣啊嗰隻，睇嗰隻，呢個油油啊。Oh, I like this painting. It's kind of just. 英國人呢真係好主動嘅，真係會有好多人會走嚟問你隻狗好靚啊，係咩品種嚟㗎？不過大家都知道英國人好中意吹水㗎啦。春媽都試過同啲途人咁樣傾咗一陣，佢真係會拎埋自己啲狗嘅相嘅出嚟同你分享下，慢慢傾。所以你嚟到英國，千祈唔好趕時間，好多嘢都係要慢慢嚟嘅。我哋一路沿住個河邊行，諗住行去 London Eye 嗰度打下卡。行過見到呢個板仔牆，喺香港呢真係好少會見到呢啲牆，所以我哋都停低睇咗陣。春卷呢，佢都睇得好入神啊，可能佢下次會落場玩下咁嘅。
係咩嚟啊？好咧，我哋繼續行個村。係啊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it's just another rocket to come up on my shoulders and head when it does. So crazy. I just want to say, I feel some of you probably standing there thinking, but Tom, we want to play a contribution for a fellow of the嚟到呢一日係平日，但係平日呢度都好多人啊！我哋今日冇上到去摩天輪上面，只係喺下邊影下相。而上去摩天輪嘅門票大概係英鎊24個半起。出發前好多人都成日話英國呢，成日都落雨啊、陰天。好彩我哋嚟到呢一日係好好天，你睇下個天幾藍。影唔到啊！好啦，今集就去到呢度先。下一集就會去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嘅 London Bridge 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